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，希望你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啊，又嚟到長毛簡易教室啦。咁話嚟簡易啦，梗係今集做啲簡單嘅嘢啦。咁而家見到台面上面有一嚿豬腩啦，咁好明顯今集係做豬腩嘅。今次呢，我哋就會用紅咖喱嚟煮呢一個 pork belly 嘅。咁今集我哋就會做紅咖喱豬腩。話明紅咖喱啦，就會用翻我哋之前自製嘅紅咖喱嚟做呢個豬腩嘅。先處理咗個紅咖喱汁底先。咁我先準備咗個煲，開火，唔使落油嘅，因為我哋紅咖喱本身有啲油喺入邊嘅，可以用翻紅咖喱本身嘅油，就唔使另外再加油。因為如果再加油咧，煮嗰時咧就好多油會浮喺面噶啦。我又將紅咖喱倒晒落去，等佢炒一炒先，因為紅咖喱炒一炒佢先會香嘅。見唔見而家啲油出緊嚟啦？所以唔使另外再加油噶。當你炒到好香嘅咖喱味出咗嚟之後呢，就可以落椰奶啦，加晒1罐椰奶落去嘅。先俾呢個紅咖喱醬煮15分鐘先，滾起咗之後，我哋轉細火，等佢慢慢鮮回15分鐘先。紅咖喱醬已經煮咗15分鐘啦，就可以熄火，然後倒翻佢出嚟先。如果你想唔要啲渣，淨係要汁咧都可以嘅，但係我自己咧就會連埋啲渣一齊用嘅。之後先擺開去先啦，然後我哋就會將呢個豬腩分4塊嘅，因為方便翻煮啊。你太大塊放落去咧，佢就會煮好耐啊。分咗做4塊之後，我哋就會用鑊去煎封晒咁多面之後咧，就用紅咖喱嚟煮佢啦。我哋就皮向下。先逼咁啲油，同埋咧令個皮可以脆啲嘅。1分鐘之後咧，就將佢反轉，同樣每邊都係煎佢1分鐘嘅。最後我哋再燒翻個面，反翻轉去，將我哋嘅紅咖喱倒晒落去。最好就冚個面嘅可以，如果唔得咧，就倒翻啲水落去，唯有差唔多啦。啲太高咧，咁你就唔好再加啦。煮翻滾佢先，煮滾咗之後轉細火，為咗令到佢個味咧更加香咧，我哋會另外再加檸檬葉落去，仲有香蜜。然後冚蓋，用絲梅鈴嗰方式嚟煮佢，約莫個半鐘頭。咁呢個紅咖喱炆豬腩咧，就已經煮咗2個鐘啦，都差唔多完成啦。咁啊熄火，先夾翻啲豬腩出嚟先，跟住煮埋啲配菜啦。配菜好簡單嘅啫，呢度1個番茄嚟嘅啫，大概煮佢5分鐘就夠噶啦，純粹煮軟身佢嘅啫，令到番茄可以吸收到少少咖喱嘅味。呢個就唔一開始將啲番茄劈埋一齊煮咧，因為如果你咁樣樣，你個番茄就會爛晒噶啦。番茄其實唔可以長時間煮嘅，如果你想最後你仲可以見到成嚿番茄嘅話，中火煮咗5分鐘之後咧，就可以熄火啦。先攞翻晒所有番茄出嚟先，呢張番茄其實淋晒噶啦，但係咧仲係成個嘅，就唔會係成撇屎咁樣樣嘅。最後我哋就會攞一嚿豬腩，先將佢切做薄片先，然後準備一隻碟，先將個白飯擺落去，就可以將我哋嘅豬腩打埋落去啦。然後喺上邊加翻少少紅咖喱汁、番茄，加少少生菜。如果想要香啲咧，你可以落少少芫茜嘅，最後落少少椰奶。呢一道紅咖喱炆豬腩亦都完成咗啦，咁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咁咪俾大家睇一睇，可以見到仲係好嫩嘅啲豬肉。再切多一塊啊！
好 juicy 啦。而家試一塊，好腍，啲脂肪一入個口就溶晒咁滯啦，已經啲肉係好彈牙嘅，咖喱味都好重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詳細食譜我哋會上載喺 Facebook 專頁度，有興趣嘅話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可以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